網上面有好多資料都話熱力係能夠殺死床蝨，甚至有啲人話用熱風槍去滅蝨嘅。咁究竟係咪真係有效呢？第一，我哋嘗試測試熱力係咪真係能夠殺死床蝨先。我哋依家用一個風筒嚟試，家用嘅風筒喎。咁大家咧見到其實開咗個風筒之後，我哋嘗試對住隻木蝨去吹啦。其實呢個距離咧都係絕對係好似吹頭髮嘅距離嘅啫。人咧係絕對承受到可以嘅，確實係見到床蝨經過熱力一吹之下咧，好快就死亡嘅，即時完全唔能夠動彈，然之後明顯係死咗嘅。隨後我哋嘗試用熱風槍去測試，咁我哋見到咧呢隻床蝨喺個膠兜嗰度喎，都係生龍活虎嘅，其實佢係要行得走得喐得㗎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用個熱風槍咧去噴落去啦。其實見到咧，佢基本上係5-6秒度咧，已經係即時死亡噶啦。而且咧死嘅方式咧係死透嘅，即係唔係喐下喐下慢慢死嘅，係即時去死亡嘅。咁所以咧符合咗網上面所講啦，熱能咧其實係絕對係能夠殺蝨嘅。只要佢喺高溫嗰度咧經歷一個時間咧，其實佢就會死亡噶啦。